整呢個陳村咕嚕肉，啲食材已經準備好啦，師傅可唔可以幫我哋介紹下咧？真係好肥喎，師傅！我都見到啊，呢一個好似凍豆腐，好似拼豬咁樣嘅肥豬肉，咁其實係豬嘅邊一個部位嚟㗎？生肉，然之後將啲瘦部分剔除佢，真係豬嘅肚腩部分。哦，好，菠蘿啦，跟住仲有青椒啦，仲有洋葱喎。咁呢度有一兜粉，一定係生粉嚟㗎啦，係咪？脆漿啊，係乜嘢嚟㗎？哦，烤蛋粉麵粉即係你自己溝出嚟㗎。除咗味鹽糖之外，有個特別嘅嘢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加咗油嘅南乳同埋一樽醋。係酒，唔好意思，係一樽酒嚟。咁依家我哋想講下，師傅可唔可以教我哋啊？我哋嚟做啊！落一斤，呢個係鹽嚟嘅。哦，怪唔得啦，原來醃一醃所以先咁好味嘅。都係一斤。我少許南乳，我擺落去，然之後再落雞粉係咪？重口味喎。酒係可以令到佢哋更加之有味。要落啲南乳啦，同埋酒啦，呢啲係秘湯嚟㗎。撈完味之後要醃製20分鐘。哇，好啦，師傅你人真係體貼啊，幫我哋準備好呢個脆漿。點解頭先係白色，突然之間變咗黃色嘅？哦，好啦，咁啊，即係倒埋落去。師傅話做呢個咕嚕肉可以做到肥而不膩，即係即使我哋想身材好嘅女仔食咗咧都唔使驚肥。跟住好多骨膠原啊，成啲皮膚彈彈嘅。所以我肥都唔緊要，我食多啲一陣。好啦，師傅你貨已經準備好啦喎。好啦，我而家用呢個咧係金龍魚谷維多糯米油喎。咁我哋知道咧喺我哋平時食嘅呢個米當中，其實好多營養都係流失咗㗎。因為喺米當中咧，主要嘅營養係喺呢個米皮同埋米胚當中啦，有64%嘅營養喎。咁我哋平時食唔到喎，但係如果我哋食咗呢個油之後咧，就可以還原64%嘅營養啦。最緊要係我哋
晒，辛苦晒。其實我俾機會你學下製作呢個陳村咕嚕肉㗎嘛。咁話説喺清朝年間咧，我哋陳村咧作為廣東省嘅4大名鎮之一，咁當時已經係有同外國嘅進行一個商業嘅往來㗎啦。咁外國人咧都好欣賞我哋呢度嘅糖醋排骨嘅做法，咁但係外國人唔識得孭骨㗎嘛，咁於是咧我哋順德嘅廚師咧就將嗰個排骨咧就改成咗五花肉，咁外國人食咗之後咧就大讚咁但係當時咧我哋嘅順德廚師就唔識得聽，咁佢就淨係聽到嘰哩咕嚕嘰哩咕嚕咁好啦，咁呢味菜咧就叫咕嚕肉啦。同埋咧，我知道咕嚕肉原來係個酸甜嘅促進帶過嚟嘅。好啦，咁就請你試一試，睇下我哋兩個嘅獎勵你。多謝。哇！真係入口即溶。哇！點解啲肥好似全部唔見咗嘅？食唔到有肥嘅感覺，但係又有酸酸甜甜嘅感覺。我覺得呢味餸咧非常之送間啊，因為佢酸酸甜甜咁，真係好味。最緊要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佢啲糖漿喎，啲酸甜醬味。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整嘅呢個蜜香鰻魚柳咯喎，試下先，我夾俾你哋。原來你哋啱先偷偷地入廚房就係整咗呢幾個菜啊！嗰啲麥片嘅清香溝埋啲鰻魚，呢個咧係一個新式菜嘅做法。咁鰻魚咧都係我哋順德嘅其中一樣特產嚟嘅。順德嘅鰻魚咧佔咗出口日本嘅80%嘅出口。咁啊，我就覺得其實真係好特別，因為平時我哋食得比較多嘅鰻魚咧都係甜味嘅。咁呢一個咧係鹹味中式嘅做法，係即係唔會話咁多啲醬嘅味道喺入邊，所以還原翻咗佢呢個本身鰻魚嘅味道啦，同埋啲麥片嘅香味，所以我好中意。啲麥片啲香味同鰻魚結合埋咧，咁因為鰻魚佢比較油㗎，所以就唔會覺得話好滯。嗱，同埋呢個菜咧，其實已經喺2008年咧就已經係獲得咗呢個順德美食節嘅金牌菜式嘅獎項㗎啦。哇！所以今日我哋好榮幸可以食到喎。哇！仲有好多味餸喎，啲造型好得意喎。呢個咩嚟㗎？呢個好似開花咁嘅。嗱，咁呢個菜嘅名咧就叫做灌湯鯪魚。即係裏面會有湯喎，好似灌湯小籠包。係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呢個菜嘅奇特之處，因為鯪魚喺順德嚟講咧都好出名啦，做成鯪魚頭亦都經常有嘅做法，但係喺入邊灌湯咧，呢個亦都係非常之獨特嘅做法。我即係咬開會有湯流出嚟㗎喎。小心啲喎。哇！啲湯喺裏面啊，仲喺裏面有好多湯啊。我都咬到啲汁啦。哇！啲汁點樣擺入去㗎？攞啲汁擺入去。唔係好似話用啲高湯咧，凍結咗之後一嚿嚿咁正方形擺入去，一蒸就會溶，所以啱啱正方形咁樣。睇你哋幾個食得咁有滋有味，不如入廚房睇下呢一道灌湯鯪魚球又係點整嘅？